咁啊呢個嘅特別嘅車廂，呢個特別嘅車廂咧就係即係大家都唔係坐喺度噶啦已經，咁啊係周圍行噶啦已經嚇。咁啊嚟緊11點鐘咧就會開車嘅呢一班嘅買。啊呢個有個造型牌喺度添。好，咩事？睇下先。冷靜。哇！咩事？你係咪做嘢先？我哋冇所謂㗎。你係咪我哋做嘢先？我冇所謂㗎，照報啫。唔好報啦。OK，咁啊，可能有少少爭拗喎，唔知咩事啊？嗱，我直播中啊，唔好意思啊，我都睇到。呢啲啊，咩事？嗱，喂！嗱！我正常影車啫嘛，你做乜嘢搞我 OK，咁啊，可能即係又吹啊！喂！大家開心你講下件事啦，俾人即係我諗係 fans 啦，唔知係咪有一啲嘅爭拗啊？你而家做車廂先，佢食翻身啊！我哋睇翻車廂先，大家係咯，即係開心啲。呢件事可以睇翻先。佢全部都係馬上網。喂，冷靜。再就人哋講你落車啊！影張好重要，好快啦！好，咁嘅影先。咦？呢個你㗎？哇！呢個好大隻喎，呢隻叔叔話。喺邊度買？係咧，喺邊度買㗎？日本訂翻嚟㗎。專程日本運。好有心喎！呢個係咩造型啊？係咪即係車長造型咧？係好，thank you，多謝啊，係啦，最都買靚仔，係啦，我呢個好靚添。呢個大車長。你嘅車長嚟㗎？係咪車長嚟㗎？係咯。我見到好似日版車長呢個係啊嘅一個乘客，咁啊都攞住呢一個嘅即係車長造型嘅。好。嗱，唔好追逐啊！唔該。全部都係戇鳩。嗱，唔緊要啦，今日開心事，係啦，開心事冷靜啲，唔緊要，大家一齊坐呢架車開心嘅啫，係啦。全部都係擺上網。好嗱，咁啊嗱，唔緊要，嗱，朋友仔，你繼續先啦。我繼續先。好。咁啊喺個即係車門啦。咁啊，其實咧呢個嘅喺呢個嘅車廂裏邊係一個即係要夜間森林嘅一個主題嚟嘅。西米唐記啊，西米唐記新聞好。記得西米唐字啊。咁啊可能有一啲嘅觀眾咧，有啲乘客就有啲。打人啊！喂，做乜撚嘢啊？好，咁啊，可能要。咁啊，可能有啲。佢落車打人喎！去車頭幫手還車頭。OK。咁啊，有位嘅乘客就好似唔係太控制到自己啊。有邊食完你嗰度咯，即係嗰度啫嘛。好。嗱，咁
咁啊嗱，我唔係特登影佢，但係我就真係想即係睇下現場嘅情況。坐低，手咁話都報警，做乜嘢啫？好好好。係啊，睇我睇你開心咯，開邊好嗱，咁啊，即係我哋唔係影佢啊嗱，我而家係集中係即係影下車上嘅情況。喂，呢啲電話邊個㗎？你哋㗎？啲藍色電話係我嘅。哦，咁啊，即係黐喺度就準備錄，即係出面嗰邊嘅情況。係，即係拍片去屯門，之後揸咗去尖東站落車行過去尖沙咀碼頭，即係整齊 HK1 開房巴士嘅。今日呢日係整體呢個超興奮嘅精華片段，包括屯馬線至卡華列車 HK1 開房巴士，包括日間班次去黃大仙，同埋夜晚班次去旺角長華線。即係我會坐復古嘅熱狗同埋8班車嘅開房巴士啊。OK， 理解。哇，咁你係咪本身都係港鐵迷定係點啊？巴士迷同埋鐵路迷。攞埋個電話，我哋去嗰邊，我哋嗰邊拍，好，咁啊有好多嘅職員就過到嚟啦，咁啊應該係嗰位嘅即係乘客就可能有少少即係情緒有少少波動啊，咁啊我冇事嘅，咁啊頭先佢都過嚟拍咗一下，即係佢都有少少無差別咁樣咧，就即係向側邊一啲嘅人士咧就即係拍打咁樣，咁啊我都俾佢拍咗一下嘅頭先，咁但係即係唔算好大問題啊。好嗱，咁我哋繼續介紹翻嗰個嘅車嗱，咁啊佢哋就有班朋友咧就即係都係用一啲嘅 BlueTag，咁啊用啲嘅 BlueTag咧就係黐住去影翻咧就窗外嘅情況。影個記錄啦。係咪通常都係咁樣咧？即係第一班車通常都會係即係都會係咁。我哋會有手尾搣翻啲 BlueTag 嘅。哦，OK，咁啊，即係都會用一個 BlueTag 嘅情況，就係掹住架車，掹住個手機，跟住就即係影住出面情況啦。行車記錄員啊，呢啲係。乜嘢啊？呢啲叫行車記錄員。哦，行車記錄員啊！知道咁講即係。哦，行車記錄員就唔係行車記錄儀，行車記錄員咧就會係啦，知道。好，咁啊嗱，咁啊尊重佢哋嘅即係事情啊，咁啊只係用完咧就擺翻好嗰個就得㗎啦。好嗱，呢度都有少少嘅即係裝置，係咪你嘅呢個？哦，呢個似係日本嘅列車嚟㗎，係咪啊？係啊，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日本列車啊？呢個日本列車咧，佢行大阪個路段嘅。係啊，大阪路段嘅。係。OK，咁啊點解要帶佢呢個過嚟咧？今日？因為我好中意日本鐵路啦。係。所以咧就咪帶埋佢過嚟咯。哦，OK，所以就剪咗呢個嘅嘢就落嚟呢度啦，咁樣。OK，理解。好，咁你慢慢影咯喎。今日點啊？心情點樣啊？都好開心嘅，因為咧我第一次見到呢個列車就比較有趣嘅。係。所以咪特登嚟過嚟呢度坐咯。OK。咁啊，之前咧有啲列車係哆啦 A 夢咁樣喎，你有冇坐過？有坐過，係咪啊？咁啊，個感覺點樣啊？都好興奮，都係興奮嘅。係啊，真係好興奮嘅。因為其實咧，哆啦 A 夢已經落咗廣告啦，好可惜啦，以後都搭唔到佢。但係咧，有呢個切卡華列車就好興奮咯。哦，OK，再一次興奮啦。係。OK，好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嘅介紹。咁啊，希望你 enjoy。我哋冇刺激佢。OK，冇刺激佢。好，今日我哋繼續向後嗰度睇下個情況先。全部褪後。好嗱，咁啊，其實咧，佢嗰個嘅車廂，佢都